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TMP 啊，我係阿 Wing。咁今日咧，我就想同大家講一講呢個網絡廿3條嘅。你見到呢度有網絡廿3條個字啦，係啦。咁其實我個場面都係咁嘅，係啦。唔講咁多啦。咁大家知唔知道咩叫網絡廿三條咧？唔知我解釋一次啦。咁其實網絡廿三條咧係一個保障一個嘅版權持有人，即係譬如我起咗隻 game 叫做 Minecraft 嘅，咁我哋如果喺 YouTube 拍片嘅話咧，我哋就唔可以拍 Minecraft，一定要拍自己嗰啲 game，即係譬如我隻 game 叫 ABC 嘅，咁我就要玩翻我自己，因為個 game 係我創立嘅，我整嘅，咁所以咧我先可以玩自己嘅 game，唔可以玩人哋嘅 game 放上網。佢呢個就係保障翻版權持有人嘅一個條例啦，一個草案啦，係啦。咁其實我本人啊，我講咗我自己先啦，我自己實反對嘅。其實我覺得如果咧當啦，因為而家立法會有我記得今朝係而家就喺呢個嘅1月22號啦，16年嘅。咁我覺得黐線係今朝咧，我自己就睇新聞啦，佢就話去到二讀啊，死啦唔記得啦，二讀啊，跟住要去到三二啊，死啦唔記得啦，3、2啊，要經3個 step 噶嘛，啲草案通過啦，咁就37個人贊成通過嗰個網絡23條，即係保障翻版權持有人嗰個，跟住就有28個，我唔記得20幾個啦，20幾個人咧就反對嘅。咁講咗我先啦，其實好多 YouTuber 都係反對嘅，因為我哋 YouTuber 啦，我哋覺得咧，如果即係你限制咗一個網絡，其實網絡有自由噶嘛，有網絡自由，香港都有言論自由呢一樣嘢啦。我覺得其實應該就係否決咗呢個網絡23條嘅。咁其實唔係得我一個反對啦，好多 YouTuber 都反對嘅。如果你睇一啲好多都有啦，其實不過唔係個個 YouTuber 都有講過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3個啦，即係阿 Anson Choi 啦、Kelvin Cham 同埋我啊 Wing 咧，我哋3個都係反對網絡23條嘅。咁我咧，梗會反對網絡23條啦，因為其實我覺得網絡23條係食死咗你喺網絡上面一啲嘅權限，一啲嘅自由啊，咁我覺得其實都唔係咁好嘅。咁就係咁先啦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咧，我會喺下邊條 link 度咧，我會寫一條係反對網絡23條一個 link 啦，好多人都見過啦。個 link，然後你喺下邊簽名，然後再去嗰個叫咩遞交啊，咁就得㗎啦。咁我哋下一集黐線。咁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哋呢個 channel 啦。咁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